來無風，去無影，人見人怕，突變先生。喂，呢邊阿蓮。喂，sorry 啊，麗，放工時間真係好難搭車。唔緊要，快啲過嚟啊！我有個朋友咧等緊我哋啊。喂，好緊張喎，做乜堅持要我去試嗰啲逃出密室啫？冇啊，我見你日日咧都匿喺屋企嗰度唔出嚟玩下，咁啊好容易病噶，咪叫你一齊嚟玩下呢一啲嘢咯，密室嗰啲嘢。但係我真係唔識噶喎，會唔會唔得噶？我嗰個朋友咧係密室解謎專家嚟嘅，佢又好好人喎，你一定會逃出呢個密室嘅。咁啊，行啦！老細，喂，點解唔見咗人嘅？去咗邊啊？喂，其實我咪唔得閒噶，一係去食個飯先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下次再嚟啦。喂，阿麗，吓？阿麗，喂，係咪阿麗啊？阿麗啊，你哋係咪嚟咗啊？你係咪有聲定我聽錯啊？好似有聲喎。我啊，邊個啊？喺邊啊？我喺房入邊啊。呢邊啊，吓？唔係呢邊，呢邊啊。喂，老細，你係咪開緊會啊？咁我哋遲啲再嚟啦，喂。唔係啊，我困咗喺密室入邊啊。咁你唔出嚟？我出唔到嚟啊。吓？點解會咁噶？咁呢度係密室嚟噶嘛？你哋等我一陣啊，就嚟夠鐘啦。過咗鐘佢會開門嘅。唉，開門啦。哎呀，哇，出到嚟啦。你哋好，唔好意思啊。係。呢位老細啊，你好啊。係啊，好彩我 set 夠鐘又開門咯。嗨，你哋好啊。係。你好。喂叫我阿輝。Hello。阿輝。Hello。今日咧，我帶個朋友嚟呢度咧，要玩呢個逃出密室啊。係啊，密室啊，係啊，又黑，咪好似墨汁咁樣咯。有人嗌佢墨汁噶，或者密室咯，密汁室。唔緊要，總之一齊玩逃出密室。你好。你好啊，老細。Hello。佢叫阿蓮。阿蓮你好 ，Hello， 呢張係我卡片。哦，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。誒，哇，阿蓮啊，你轉個圈嚟睇下。吓？哦。哇，身手幾好咁樣喎。我睇咧，你一定會成為逃出密室嘅明日之星啫。吓，真係噶？唔係嘛，逃出密室真有明日之星。俾心機阿蓮。哦，喂，係老闆啊，咁但係點解你頭先自己俾自己啲密室困住嘅？點啊？你咪咁都要問啊？如果隨時可以出去嗰間房就咪叫密室啦，係嘛？嗰個叫公廁啦。係嘅。你有冇去過公廁啊？都有嘅。咁咪係咯，係咪自出自入啊？係嘅。你有冇喺門後邊寫嘢啊？冇，梗冇啦，傻咩？你做咩講呢啲嘢？老闆啊，其實點解你會搞呢個逃出密室遊戲嘅咧？你想知答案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你睇下我呢一幅畫入邊有啲咩貼士啦。呢幅畫冇咩啫，得個男人同一個女人，有咩貼士入邊啊？你嚟到呢一個密室遊戲，你問每一條問題，都要揾個答案。呢幅畫係咪有一個男人同一個女人一齊啊？咁有啲乜嘢令到佢哋喺埋一齊啊？係咪愛啊？唔係，佢哋都未見過對方，點會有愛啊？你會唔會見一個未見過嘅人，然後對佢愛啊？Big Bang 可能會。Big Bang 咁你要見過佢先有愛係嘛？唔收聲啦你。係咪啊？咁係咩啊？緣分。緣分？咩緣分啊？你唔係問我點解要搞呢個逃出密室遊戲嘅？係啊。就係緣分咯。吓？緣分？因為你係咪笑我？唔係啊，唔係。因為我喺個機緣巧合之下，去到台灣就見到呢樣嘢，所以我就帶佢翻嚟香港。哦。
你咁係咪抄橋係咪啊？即係得咯？係咯。唉，是但啦，我哋咪可以開你而家着始㗎啦。衫係咪抄人啊？唔係㗎，你而家着成咁，你係咪抄人啊？哎呀，咪住先，我講清講楚，你係咪抄？你而家係咪誣蔑我啊？緣分唔係啊咯，我係緣分，你做咩留鬚啊？緣分嚟嘅，啲須要留就留。咁唔係得啦，唔係抄啦。唉，我相信緣分嘅老闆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喂，好緊張，係咪而家玩得㗎啦？喂，你驚唔驚出唔到去㗎？我唔驚遊戲啫，你個仔出唔到去咩？唔該，你即刻走，即刻走。好。咩事啊？我啊，喂，你嚟玩逃出密室，你唔驚點會有原動力推動你離開啊？吓？係嘅，係嘅，係嘅。喂，諗諗下，好驚喎，黑媽媽入邊。咁又唔使驚，好緊張。遊戲嚟嘅，咁好啦，我哋開始未啫？一早開始咗噶啦。吓？由你入到我呢一度逃出密室嘅遊戲，經已開始。你哋慢慢玩，有好多隱藏嘅答案要你哋自己揾嘅。喂，我真係好緊張啊！喂，一齊努力啦，得45分鐘咋？你哋慢慢玩啦，我出去先啦。哦，拜拜老細。拜拜。喂，一陣見。咦？喂，咁但係頭先老闆行出個門口，咪真係出口咯？係喎。呢度門啊，頭先咪呢度走咯，咁啊行出去咪得？咦？喂，傻嘅喂！死蠢！我有天眼望到你哋㗎，唔好懶醒啦。我係喺呢度門走，但係你都有鎖匙先得㗎，係咪啊？係喎。唉揾啦咁樣。咦？咪住，呢咩啊？度咪插住條鎖匙咯？你係咪要倒我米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諗住，我奇怪啫。我諗你真係唔係好啱玩呢啲逃出密室啊！唔該你走啊，即刻走，哎即刻走，喂啊即刻走唔好啊！Immediately leave，immediately leave，唉冇啊冇啊，我唔走啊，我真係想試啊。走！我而家開門俾你啊！我要自己揾鎖匙啊，老闆。走啦！我唔走啊！喂，好緊張啊！做乜堅持要我玩逃出密室啫？冇啊！我見你咧日日匿喺屋企唔出嚟玩喎，咁好易病噶嘛，咪叫你嚟一齊玩呢啲逃出密室嘅遊戲咯。 Hello，你好啊！咦，你叫阿蓮啊？身手幾好喎。我諗你將來一定會成為逃出密室嘅明日之星啫。多謝老闆。我諗你都唔係好啱玩啲逃出密室啊！你算啦。啊！發生咩事啊？走啦！我唔走啊！喂，老細，我朋友阿蓮點啊佢？唉，你嚟探佢就啱啦。阿蓮走啦喂！我打開咗門咁耐，佢都唔肯走啊！吓，成年咯，喂，走啦走啦！唔得啊！我一定要揾到鎖匙啊！一定會揾到，一定會揾到鎖匙。你哋唔好阻住我揾鎖匙，一定會揾到鎖匙嘅，我一定會揾到鎖匙嘅。